主日3分鐘，愛的喜樂中座勸喻，論家庭之愛。苦難與流血的道路，整本嘅聖經都遍佈咗一個令人難過嘅事實：痛苦、邪惡、暴力，使到家庭四分五裂，摧毀咗家庭成員之間生命同愛嘅共融。為所有經歷困難同埋痛苦嘅家庭嚟講，天主嘅話喺旅途上陪伴住佢哋，並且指出旅途嘅終站。你雙手的勞作，聖詠128篇嘅開端，將父親描寫成為一個勞動者，借住雙手嘅勞作，照顧家庭嘅物質需要，使到家人生活安寧。你能吃你雙手賺來的食物，你便實在幸運，也萬事有福。聖經喺開始嘅部分已經明確指出，工作係人性尊嚴嘅重要組成部分。創世紀咁樣講，上主天主將人安置在伊甸的樂園內，叫他耕種看守樂園。工作促成社會嘅發展，人亦都借住工作支持家庭嘅生計，使家庭安康，子孫繁衍。擁抱中的溫柔，基督指出佢嘅門徒所具備嘅特色，就係喺與人相處嘅時候實行愛嘅律法同埋自我交付。佢提出一個好多父母時時喺生活之中見證嘅法則：人若為自己的朋友捨掉性命，再沒有比這更大的愛情了。喺基督徒嘅婚姻同家庭經驗之中，愛係核心嘅，而喺愛嘅領域之內，仲有另一個重要嘅德行。喺呢個忙亂同埋膚淺嘅人際關係世界，呢一個德行時時受到忽視。呢一個德行就係溫柔。我哋以滿載信德同愛德、恩寵同忠信嘅目光，默視人間家庭同聖三嘅關係。根據天主嘅聖言，天主將家庭託付俾一男一女同埋佢哋嘅仔女，使佢哋共融結合，超似聖父、聖子、聖神嘅關係。天主召叫家庭每日一齊祈禱、閱讀天主嘅聖言、參與感恩祭，好讓愛德有所增長，更加相稱咁成為聖神寓居嘅殿宇。所有家庭都應該奉納匝肋聖家為典範，無論環境順逆，亦都要懷住勇氣同埋平安，面對各種嘅挑戰。納匝肋聖家，求使我哋嘅家庭成為共融嘅場所同埋祈禱嘅晚餐廳，成為真正嘅福音學校同小型嘅家庭教會。求使我哋眾人能夠意識到家庭神聖而不可侵犯嘅特質，同埋家庭喺天主計劃中嘅美善。耶穌、瑪利亞、若瑟，請俯聽同埋垂允我哋嘅祈禱。